接落嚟咧，就帶大家去睇睇我哋77方847尺嘅一個2房2廳1衛嘅一個戶型，總價咧先65萬起步嘅。咁呢邊嘅咧就係、我哋冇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嚇，係呢個廚房咧就係、已經有個牆同埋有個門係圍起身嘅。咁好似我哋而家嘅交樓標準包括呢個抽油煙機啊、灶頭啊，同埋啲櫃咧都係已經包埋嘅。而且呢邊有個窗口咧對出呢個景觀咧係冇遮擋嘅一個景觀，所以你喺煮飯嘅空間當中咧就亦都可以享受到我哋戶外嘅一個山景同埋啲風景嚟嘅。咁而家咧我哋板房係打通咗呢一個牆體，做一個開放式嘅一個餐廳同埋呢一個廚房，所以咧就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嘅。咁呢邊咧就係可以放埋我哋呢一個餐台同埋呢一個梳化嘅。右手邊呢邊咧就係可以放整一個鞋櫃，好似我哋而家目前咁樣嘅一個設計，亦都可以收納咗我哋好多啲雜物啦，同埋一啲衫啊、褲啊、一啲所有嘅啲雜物之類嘅放喺呢個位置。咁呢邊咧就嚟到我哋嘅客廳，客廳嘅話咧呢邊個位置係我哋嘅一個梳化個位置。嚇，咁啊呢邊就係呢個電視櫃嘅一個方位，咁呢啲咧亦都係會比較方方正嘅個戶型嚟嘅。咁啊客廳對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陽台嚟嘅啦。咁啊陽台呢邊咧，我哋望出去呢個景咧係冇遮擋嘅景色嚟嘅，都係所以咧就係會個比較空間會比較開闊啲。咁啊呢邊亦都預留咗我哋嘅一個放洗衣機嘅一個位置，包括呢啲水龍頭嘅位置同埋插座嘅位置都係已經有保留。而且我哋呢一個陽台嘅闊度咧亦都會比較闊嘅，你可以坐埋張凳喺度飲下茶都會比較舒服㗎啦。咁啊，包括我哋呢個77方嘅話咧，包括我哋而家上邊睇到嘅一個空調都係贈送㗎啦，以及我哋嘅空調旁邊咧會有一個攝像頭。攝像頭嘅話，我哋作為美的嘅5M智能系統都係送埋俾我哋業主㗎啦。包括呢邊咧就會有一個智能化嘅一個非法進入一個報警器嚇，都係連埋一齊係送埋俾業主嘅。咁啊呢一個天花嘅吊頂都係已經係吊好㗎啦，所以咧其實呢啲戶型咧就業主其實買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係會比較簡單啲啦。咁嚟到咧呢邊就係我哋嘅主臥，主臥嘅方向咧就係北向嘅。咁啊呢個房咧亦都係會有個比較大嘅一個空間，咁可以喺我哋嘅飄窗嗰個位置咧就可以做一個櫃，放下我哋啲雜物啊之類嗰啲嘅。咁啊呢邊咧就仲可以放一個好大嘅一個衣櫃啦，同埋一個放到1.5米到1.8米嘅床都冇問題嘅嚇。咁啊當然啦，我哋間房嘅呢一個空調亦都係贈送嘅嚇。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次臥啦，咁啊呢個咧就做 BB 房係最好噶啦。我哋而家設計到咧就係一個 BB 嘅一個牀同埋呢啲櫃嚟嘅，咁咧就底下可以利用呢一個空間做埋嘅儲物嘅空間嚟嘅。咁啊呢啲小朋友咧亦都係會比較中意嘅寵物嘅位置都會放喺度，而且呢個咁樣做呢一個鋪床嘅話咧，呢個位置俾到小朋友活動嘅空間亦都會比較大嘅。咁我哋到時候牆交俾業主嘅話，都係白牆嚟嘅嚇。呢個係公衞嚟嘅啦，公衞嘅話咧就我哋可以睇到嘅呢個儲物櫃咧，我哋都係會有，同埋包括呢個洗手盤啦嚇。咁呢度設計咧就會比較我哋人性化，有個灶喺度咧，費事啲水會佔到我哋呢一個插口呢個位置，防止嗰個漏電嘅嚇。呢個比較人性化嘅一個設計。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洗浴嘅地方。咁啊呢個窗打出去嘅話咧，我哋都係冇遮擋嘅。呢個出去嘅話，嗰個景觀亦都係會比較開闊嘅。咁啊包括我哋上邊頂呢個位置咧，係會有一個暖風系統嘅，都係配送俾到業主嘅嚇。包括呢啲花灑啦，呢個咧就我哋92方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嚇。咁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呢個門係非常之實淨嘅一個門嚟嘅。嚇，咁啊就係鋼質嘅入戶門，咁啊
入到嚟之後咧，我哋喺呢個牆上咧會顯示兩個，呢個咧就我哋嘅可視嗰個屏幕嚟嘅。咁你喺樓下撳門鈴咧，我哋呢度可以顯示。咁呢個就我哋美的嘅5M 智能系統嘅一個開關嚟嘅。咁啊，空調咧，我哋每間房都係有一部，包括客廳有部嘅。即係如果3房嘅話咧，我哋就送3部。如果2房嘅話咧，我哋送2部。咁啊，呢個攝像頭嘅話咧，就係可以觀察到我哋廳嘅一個全景嘅。如果你唔喺屋企啊，或者有保姆幫你喺屋企睇住間屋嘅話咧，你就可以喺個視頻度睇到我哋嘅屋企嘅一個狀況。咁喺呢度出嚟嘅話咧，就係呢一個露台啦。露台呢邊望出去嘅景色咧，92房係最靚嘅，因為呢個咧就係前後都冇遮擋嘅一個視覺嚟嘅。呢個咧就92房係南向，而且係望住我哋安納希小鎮呢個位置，所以朝向非常之靚。而且我哋所有嘅洋房嚟講都係冇遮擋嘅一個片區嚟嘅。呢邊咧一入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美的嘅智能系統，即係非法進入嘅話咧會有嘅報警器，包括呢個咧新風系統。如果你哋冇人喺屋企嘅話咧，咁啊打開呢一個新風系統嘅話，可以通風，咁啊屋企咧就唔會有一陣噏味嘅啦嚇。好，呢邊咧就我哋放電視機嘅一個位置。咁嚟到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比較細節嘅，就係一個夜光燈噶啦嚇。咁就平時如果係夜晚嘅話咧，就有盞燈就比較嘅方便。咁呢邊咧就係92房嘅主人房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呢邊咧就主人房嚟嗰個位置。主人房咧係會有一個空調係送埋俾業主，包括咧呢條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自動嘅一個軌道嚟嘅。軌道嘅話咧，咁啊我哋已經係送埋俾你，只要業主加埋啲窗簾就 OK 噶啦。呢一個我哋嘅其實飄窗嘅話係贈送嗰個位置。咁飄窗其實我哋呢個角度嘅高度咧係啱啱好嘅。如果我哋加埋個墊坐落去，都係比較舒服。咁呢個位置，如果你哋自己將個床個位置高度放埋一齊咧，就可以利用埋呢一個飄窗。所以利用到嘅話咧，你間房就係非常之大啦，超大噶啦嚇。呢邊咧就作為我哋一個做一個衣帽間，係整個櫃喺度，我哋嘅衫放喺度。咁呢邊個位置咧就係呢一個廁所噶啦。廁所呢邊咧就我哋見到嘅包括呢一個洗手盤啦、呢啲櫃啊，同埋呢一個馬桶啊，呢啲所有都係我哋嘅一個交流標準。包括呢個咧就係我哋天花頂嗰個暖風系統，都係有贈送埋俾業主嘅。咁呢邊咧就會有另外一間房啦，呢個係 BB 房嚟嘅。嘅小朋友房嘅話咧就而家睇落去，因為我哋異地板房，所以咧就會暗啲嘅。但係喺實地嘅話咧，呢個方向係向住嘅東向或者向住係西向嘅，所以嘅話咧就採光係非常之靚，係唔會暗嘅呢個位置。呢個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呢邊咧我哋公共嘅洗手盤，咁呢邊嘅話亦都會乾濕分開啦嚇。洗手盤同埋廁所嗰個位置分開嚟咧，就方便我哋平時如果多人嘅話咧，多屋企人嘅話就洗漱呢方面咧就係分區大家方便啲，唔會話集中埋一齊嘅嚇。咁呢個位咧，仲有我哋嘅呢個係做一個書房嚟嘅嚇。呢個書房嘅話咧，亦都係個光猛度會比較高，因為我哋嘅窗係比較大嘅，所以咧光線吹入嚟望落嚟嘅話咧，呢個光線係非常之好。喺度擺張台咁，或者做小朋友嘅一個娛樂嘅空間，喺呢個位置都係會非常之好，比較舒暢啲、舒適嚇。廚房呢個就廚房個位置。廚房呢邊嘅話咧，我哋呢個門都係有埋嘅啦嚇。呢個門會有好一個特色咧，就係我哋軌道喺上邊嘅，
所以嘅話咧，平時我哋如果係打掃衞生嘅時候咧，底下咧就唔會話會有遺留呢啲垃圾啊，清唔到，所以呢個係會方便好多嘅。入到嚟之後咧，我哋係會有個冰箱位，呢個冰箱位都會比較大，可以放雙門都係冇問題嘅。咁包括呢啲櫃嘅話咧，我哋都係已經係有埋嘅啦嚇。咁呢個位置你哋拆咗可以放啲譬如話電飯煲啊，或者燒烤爐啊咁樣嚇。呢啲抽油煙機啊，同埋呢個都係我哋美的嘅嚇，都係贈送俾業主嘅。包括上邊啲櫃嘅話咧，我哋都係已經幫你哋整好晒嘅啦。呢個位置洗手盆對出去呢個窗嘅話，其實我哋都係會比較光猛嘅，因為呢邊對出去係冇嘢嘅，即係一線嘅山景同埋湖景嚟嘅，都係好靚嘅景觀。咁呢個位置咧係可以放一個熱水器咁我哋沖涼嗰邊嘅，同埋或者我哋呢邊要熱水嘅一個位置。我哋嘅115方嘅一個二利板房嚟嘅嚇，呢個咧就係1265尺，總價咧係90萬到100萬嘅一個總價嚟嘅，總共係會有3房嘅，呢一個咧就係入戶花園嚟嘅。咁贈送一半嘅面積。入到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會有一個玄關，玄關呢個位置咧就係冇呢一個櫃，咁需要業主自己去裝呢一個櫃嘅。入到嚟呢邊係橫廳嘅一個設計，3房2廳2衛。南北對流嘅呢個戶型，亦都係性價比最高嘅一個戶型嚟㗎啦。好似我哋呢個廳同埋餐廳咧，就係連埋一齊嘅。咁喺我哋餐廳呢個位置咧，都係會有個窗，嗰個窗咧就亦都係採光係比較好，所以嘅話，我哋就算係住1樓嘅話，佢嗰個採光都係非常之靚。咁入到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㗎啦。咁廚房咧亦都係 U 字型嘅一個設計，所以嘅話咧就亦都係會比較適合我哋中國人嘅一個煮飯嘅一個習慣嚇。咁呢邊包括抽油煙機啊，呢啲灶頭啊，呢啲都係贈送埋俾業主㗎啦。咁呢度亦都係可以放一個雙門嘅冰箱嚟嘅嚇。咁當然啦，搬得喐嗰啲家私家電係冇嘅嚇。中間呢邊嘅門都係會有個推拉門，同樣嘅我哋一個軌道咧喺上邊個位置，所以底下嘅話咧做業主去打掃衞生咧就會比較方便啲，冇咁多邋遢嘅嘢喺度。咁呢隻戶型嘅話咧，我哋亦都係每間房都係會有一部嘅空調，加埋客廳嘅空調咧就係櫃式嘅嚇。咁呢邊咧就係一個背景牆，背景牆上邊我哋亦都會有一個攝像頭嚟嘅，都係望住我哋成間屋嘅一個攝像頭，呢啲都係贈送俾業主嘅啦。咁呢度出去嘅話就有我哋嗰個露台嚟噶，呢個露台望出去嘅一個景色咧就係非常之靚嘅，因為呢邊咧係前後都係冇遮擋嘅一個視野。咁前邊嘅話咧就望住我哋嘅安納希呢邊小鎮呢邊嘅方向，咁後邊嘅話就係望住我哋嘅一個光明大道嗰個方向嘅嚇。咁我哋喺呢一個陽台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望到兩邊嘅景色，亦都係通風對流，係最靚嘅一個戶型嚇。咁包括呢度咧，我哋可以喺呢一個陽台呢個位置可以做翻呢啲櫃咧，放埋我哋嘅洗衣機啊。呢邊咧就我哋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呢個位置，主人房咧亦都係會比較大嘅嚇，咁成個面積咧就橫住我哋呢個廳嘅，咁我哋都可以睇到呢邊可以做埋一個衣櫃啦，咁就有個飄窗咧就係成幅我哋嘅牆都係一個飄窗嚟嘅，所以呢個位置咧你就算再放嘢嘅話，坐喺度飲茶都係會比較舒適嗰個位置，而且高度咧就啱啱好嘅嚇，唔會話特別高。所以我哋坐得會舒服，包括埋我哋而家咧就主人房係會有一個比較好嘅一個咧，就係會贈送埋業主有係一個自動窗簾嘅一個開關，係俾到業主嘅嚇。咁呢個咧就窗簾係需要業主自己去裝，但係呢個軌道嘅話咧，我哋已經係贈送埋俾業主嘅啦。咁包括呢啲插掣嘅地方，你都會比較嘅人性化，都係有 USB 接口嘅。空調個位咧，我哋都係裝喺頂嗰個位置。咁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個衣帽間，衣帽間入咗嚟嘅話咧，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一個廁所嚟嘅。主人房廁所咧，亦都係會比較大嘅。
咁啊佢亦都係乾濕分開嚟嘅，包括呢一個洗手盆啦，同埋上面個櫃啊，呢啲都係有贈送埋業主嘅。咁啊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另外一間房噶啦。另外一間房咧就係小朋友房，咁呢個房咧亦都係因為可以利用下我哋個飄窗嗰個位置去做鋪床或者坐喺度飲茶咁樣嚇。呢個位咧呢間房亦都係會比較大，而且包括埋我哋嘅空調，呢間房都係送埋俾業主噶啦。好，咁我哋仲有一間房就喺呢邊嘅。呢個房咧就係小朋友房啦，呢邊咧就係會有個公衞，咁啊呢個公共衞生間嚇，咁呢邊就有一個小朋友房啦，就空間亦都會比較大，可以放埋我哋呢一個櫃啦，亦都可以放埋我哋小朋友個梳妝讀書個台啦嚇，包括呢張床都會有夠位置嘅。地板磚我哋亦都係會用翻呢一段嗰邊瓷磚去做一個膠標，咁呢邊咧就會比較方便去打理。